閘住啊，表哥！你喺我車度想放歌，你只可以放粵語歌啊！你其他歌太撈啦，我真係唔敢俾你放啊！絕對好聽嘅粵語歌，有啲熟悉喎呢首。呢首係跳樓機嘅粵語版啊，唱功唔 OK 又唔係，填詞冇文采又唔係，硬塞入去嗰啲字咁，跟住搞到唱歌嘅人又假音又想真音，唱得好辛苦啊！我真係聽得都好辛苦啊，表哥。其實有好多國語歌都有翻唱粵語版噶，但係好少都有唱得好聽嘅。以前我哋中學好中意聽嗰首《再見只是陌生人》啊，依家有個粵語翻唱好好聽啊，你聽下。離別揮手轉眼痛心，不必恩怨再分，來日再見已是陌生。離別再偶遇，是仍然痛心。能共過去告別，再轉身。